靚女評判我哋嘅香港小姐嘅邱平女士。我知道咧，你最近咧就係做咗老師教我哋小紅書喎，我都好快做你學生喎，咁同你分享下佢咧。好啊好啊，咁啊我自己覺得喺我舊年1月開始咧，我就開始學呢個做小紅書啦。其實以前乜都唔識嘅，咁因為我自己又想退休啦，咁你話齋細路話咩60幾歲都係年青人，係年青人最中意啦，係啊，咁我就想話學啲嘢就係有個價值可以幫到人嘅，咁尤其是而家未來嘅世界咧，我哋覺得一定係線下線上合作，每一個生意都係先會成功嘅，唔知你同唔同意啦？咁所以我就開始去學，完全唔識啊電腦啊，咩拍片剪片啊，所有嘢都唔識嘅。但係而家你哋去睇我嘅小紅書啦，所有入邊嘅片都係我一個人自己做嘅。哇！我見到呢個當然啦，可能我唔學拍片剪片短視頻啊嘛，所以你哋想學嘅話咧，你哋就同我哋講，如果我有啱，你有機會入嚟幫我哋分享下啦。多謝晒，為我哋讀出第2位嘅得獎者。係羅斯塔，羅斯塔，恭喜晒你啊！今日為一生造型，安頓人心啊！因為呢個旗袍係中國嘅國服嚟嘅喎，就係恭喜晒！記得點讚關注哦。